各位朋友，稅季啦，啱啱過咗啦，大家鬆一口氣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咧就係一個自僱人士嚟，過去嗰一年我好勤力工作，亦都儲咗好多錢。但係報完稅之後咧，都差唔多俾翻晒稅局。但係姑勿論你係自僱嘅人士也好啦，打工嘅朋友也好啦，我哋生活喺加拿大一個高稅制嘅國家，萬稅之國咧，大家都發覺咧儲蓄係好困難嘅。就算你真係儲到啲錢去做定期也好，你又發覺銀行嗰啲定期利率越嚟越低，但係外面嘅物價卻係越嚟越高喎。咁所以我哋儲嘅錢咧，其實一大半咧已經俾通脹蠶食咗啦。我哋最擔心嘅係咩咧？係退休嗰陣時究竟夠唔夠用？嗱，另外一方面有啲朋友會諗加拿大好好福利嘅噃，咁但係直至我哋身邊啲朋友真係開始退休嘅時候，先知道原來好多人都係攞得幾百蚊嘅退休福利，或者多嘅都係千零蚊嘅啫。咁我哋談何可以講到安享晚年，係咪？另外一方面有啲朋友話我有仔女啫，咁但係你要知喎，你啲仔女同我哋自己嗰代係唔同嘅。我哋以前啱啱出嚟工作嘅時候咧，個個人都會俾家用爹哋媽咪，到爹哋媽咪老嗰陣時，我哋亦都 promise 會養到佢老死為止嘅。但係我哋啲仔女喺加拿大長大，佢哋喺加拿大工作，佢哋冇諗過俾家用嘅，佢更加冇諗過話會養到你老死為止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喺我哋嘅 financial planning 裏面，一定要 prioritize 自己行先。當然，我哋用剩嘅錢，我死嗰陣時都係剩俾佢哋嘅。但係我哋一定要清楚 retirement planning 嘅重要性。坦白講，好少人咧打工仔真係儲錢儲到足夠你退休嘅。咁但係原來咧，如果你好好地運用手上嘅一啲資金，例如你手上嘅現金啦、RRSP 或者免稅戶口咧，每個月額外製造多幾千蚊嘅被動收入，真係唔難做嘅。所以我特別安排咗一個咧免費嘅線上理財講座，用 Zoom 進行嘅，將會喺5月9日星期六，多倫多晏晝嘅4點鐘 ，Calgary 晏晝2點鐘，又或者溫哥華晏晝1點鐘同步進行嘅。內容會涵蓋咗我哋點樣去釐定退休金需要幾多，究竟我手上資金夠唔夠咧，同埋最重要有埋一個解決方案。電話同我登記，我嘅電話係647-897-3806，係647-897-3806。我係你嘅理財顧問 Gary，詳情亦可以參與我嘅 YouTube 頻道風流才子 Cozy Canada Home 嘅。